Hello 三位 Hello，喂，今次咧呢個 YouTube Music Night 啦，三個頭先又唱高山低谷啦，咁啊感覺係點咧？阿 Phil 講先啊。我覺得好神奇嘅，因為第一次同兩位即係咁樣嘅同台去唱啦，跟住要唱一隻原來係你以前成長嘅時候聽嘅歌啊，係咁其實呢隻歌係得意嘅，因為咁多年嚟係就算隔咗咁多年咧，佢啲歌詞都係會好同我對我嚟講好有共鳴。即係次次即係越來越大嘅時候咧 ，it hits me different 咁樣，而估唔到呢隻歌你哋又會即係一路聽，咁大家又可以難得一次1001次機會去合唱。正啦，因為首先我哋呢個組合合唱都好神奇啦，即係因為我哋個緣分都好特別啦，即係啱啱又發現咗阿 Phil 同1206亦都好有關係啦。係啦，原來咧你哋嘅房1206就係我嘅生日嚟嘅。係，但係你哋咪有個新組合嘅咩？係啊，612068585係啦，咁所以同埋當即係呢首歌絕對係一首好經典嘅歌啦。咁所以冇諗過可以同原唱咁樣唱咯。咁所以係好開心嘅。係。覺得首先可以同兒時偶像，sorry，首先可以同阿 Phil 合唱好榮幸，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《高山低谷》呢首歌，即係可以同原唱者合唱係別具意義，跟住又可以同我一個識咗咁耐嘅好兄弟啦，咁啊，即係細估唔到我哋以前兩個即係黃毛小子喺個 hall 度周圍水人，唔講 deadline 陪我哋打牌，咁去到今日我哋係一齊去 event， 一齊唱歌，一齊有自己嘅歌，一齊有一首合唱歌，一齊拍 MV， 我覺得好奇妙咯，係咁。而唱我自己嗰首歌，我因為今日特別緊張，因為自己有啲唔舒服，有啲今朝突然間，琴晚突然間係咁咳，感冒係歌手，咁我又唔肯定係咪，總之有啲氣管敏感咯，係咁，但係本來前兩日都冇嘢，但係今日臨 YouTube Music Night 就係咁唱，咁所以就今日特別擔心。咁但係好彩上到台又噴咗啲藥啊，咁樣又冇乜嘢，所以鬆一口氣。你自己俾自己幾多分啊？我未知，因為其實我唔知我自己真係唱成點，但係聽落就還好嘅。我覺得 OK 喎，好好啊。係我哋兩個都係聽下，跟住覺得哇好穩喎。係係。阿兒登，你點樣睇你個兄弟唱 live 啊？哇，1206分啦，滿分係滿分係幾多分啊？分就1206，唔係真心嘅。我覺得我啱睇台邊聽佢唱，睇佢唱，我 feel 到佢真心中意唱歌，真心 enjoy 唱歌，同埋好老實講，佢第一年咁樣即係出道去咁樣表演，比我當初好想真係10倍有多，即係佢嗰種穩定同淡定，同埋嗰種演出，所以真心覺得犀利。係，你同佢一齊合唱1206嗰個感覺係點啊？我幾爽㗎，因為首先呢首歌自己都幾喜歡啦。咁然後去唱呢個 live 又即係同埋咁啱，即係前幾日先出咗 MV， 咁所以第一次首唱俾大家聽，我都覺得好，即係自己都即係都好期待、好激動嘅。咁所以啱啱唱都覺得好爽。我頭先喺後台都有去拍低你哋。好温馨啊！嗰一下，尤其是去到 chorus 尾嗰度咧，好正！你哋互相對住唱咧，友誼萬歲啊！係個 MV 就翻去 Hong Kong U 嘅孫子新堂嗰度拍啦。咁啊有啲老鬼同我講，佢話咧好滿意嗰個 MV，因為咧即係咧係有晒嗰啲咩晾衫啊嗰啲畫面嘅。你自己作為導演咧，你自己係咪即係刻意即係想呈現翻當時你住 hall 嗰個感覺？冇錯，其實有好多位都係。其實都唔使特登呈現，就係因為嗰陣時就真係咁樣咯。咁我都係拍翻嗰陣時會發生，即係喺間房會發生嘅，好似晾衫啊，啲衫劈喺張床度啊，偷杯麵啊，跟住又即係打機啊、打牌啊，即係我都係呈現翻當時嘅事情咯。咁所以我都即係因為我啲 homies 都有睇啦，咁大家睇完都一致話，即係就算我妹自己睇啊，都話哇，即係我覺得佢話有住 hall 嘅人睇咗應該會好有感觸啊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幾有意義嘅呢件事，即係如果令將住 hall 呢樣嘢變咗一首歌，然後令到大家有共鳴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喜歡。翻去Hong Kong U 度做導演啊，你自己覺得拍攝上面難唔難咧？難唔難啊？我覺得今次又冇話好難嘅，因為可能都好清楚你知道要拍啲乜嘅場景啊，咩嘅劇情同位置。咁好多謝成個團隊去幫手，同埋好多謝真係揾到呢個場地啦，即係場地願意借俾我哋，因為真係爭好遠。係點睇 Ryan Choi 呢個新晉演員啊？十分之好嘅，即係老實講係
係超乎我想象嘅。因為當初的確擔心過嘅，因為始終知道佢本身唔係演戲，亦都唔覺得佢好中意演戲啦。咁佢中意唱歌㗎嘛。咁但係去到現場做嘅時候係十分之好。好，問翻人邊個畫面最難忘？好多個都好難忘，但係我諗第一個啊，因為第一 shot 係影入廁所，我敲佢廁格，嗰個真係真情流100%。佢話哇，佢話你話咩啊？我影完之後你都做得幾好喎。第一 take 就即刻收貨啦。跟住我梗係啦，我恨不得再次咁樣去整蠱佢，係啊。咁所以成件事就好 natural。係邊句歌詞最深刻？課我自己就誰可解釋一世倔強囂張，誰可公開一切內斂修養，係嗰句好 hit 中我嘅經歷。Eden 咧，你邊個最深刻嘅歌詞？我一開始睇歌詞，可能最中意係房間號碼得一個已足夠咯，詞不達意傾幾句叫室友咯。因為我覺得林寶將我哋呢間房或者呢件事真係擺晒落歌詞。